而家呢個爸爸估計係有啲家人喪失咗。其實好多人除咗物資、人力資源，其實心靈治療都好重要，因為肯定係一個好嚴重嘅創傷後遺，而家係一個係啊，係咯，睇下真係唔知點幫，諗唔到啊單嘢係。大家都好努力去做自己能夠做到嘅事啦，已經係舉牌叫賣，話俾人知有咩服務提供到，咩專業提供到，心靈治療、宗教治療、西醫、中醫乜都有㗎啦，呢度係咯。記者亦都好努力，俾多一啲線索俾大家，將個真相還原，讓到受影響嘅人可以得到份公義咯。而家呢份公義真係好重要，如果呢份公義都俾唔到呢，受影響嘅生患者嘅家屬同埋死者都唔知點，真係唔識得形容啦，已經係呢份公義一定要揾到返嚟至得啦。